我係 wing wing。最近發現着住呢件紅色戰袍，運氣都唔錯喎。反正真係着咗2場，贏咗2場。你睇啲牌幾筍，已經叫胡啦14筒。不過有陣時呢，又有啲不盡人意嘅。你睇這1筒咁就冇咗啦。嚟隻3筒咁就改對碰啦。打隻5筒仲放咗個槓添。入隻5索，我相信所有人都會改叫147索咯。上家已經有一隻3筒啦。不可能，絕對不可能！我真係萬都估唔到，啲牌可以咁絕㗎喎，竟然絕張3筒都俾我摸到，係個正常人都唔會叫對碰啦。呢個時候係咪先？哎呀，真係咁都俾佢及到隻7萬喎。OK 啦，睇第2鋪。入隻3筒，再黐隻牌就可以叫啦。又係我，好煩啊！黐線，打乜鬼都過我喎。我留咗好耐噶啦，我都係想手噶，留到而家啦，冇用噶。3、4、5、7，咁佢咪多出嚟啊？嗱，問題我都係我嘛。3萬啦。OK， 入隻5萬叫啦，3、6筒同埋3萬。入隻8萬，我又轉500萬啦。OK， 3萬字魔，跟住我就轉咗去直播啦。點個關注再走啦。